各位粉絲們，你哋好啊！歡迎大家再次收睇朱正生活百科。嚟到傍晚嘅快閃時段啊，今日第二隻手錶推介咧係一隻 Seiko 5。咁啊，舊裝嘅五仔盾牌咧，真係買一隻少一隻㗎啦。咁啊，雖然咧之前咧都有類似嘅款式推介過啦，咁但係呢一隻咧，今次咧仲有兩隻咧將會翻到貨咧，咁都好想介紹俾大家，因為咧呢一隻咧，恩店長同阿豬肉蛋咧都覺得咧好值得擁有嘅一隻舊裝五仔盾牌嚟嘅，因為咧有個好出嘅 icon 咧係個 dial 啊，個 dial 咧就係咧做咗唱片盤紋啊，佢黑色嘅首先嘅主色調啦係黑色先啦，咁啊再加上咗圍邊嘅時錶刻度外邊咧就好似唱片盤嘅橫紋一樣啊，咁所以咧再加埋呢個黑色嘅配搭咧，就直 exactly 就一塊唱片咁樣嚇，咁我所以咧好中意呢一個配搭，咁亦都係有少少嘅金色點綴，用上咗金色嘅指針啦，再加上咗金色嘅呢個日曆星期日曆窗邊框，咁而錶冠嘅位置放咗4時位置，都做翻金色嘅錶冠嘅，咁我自己就好中意呢隻舊裝五仔啦，唔知你又對呢隻手錶咧中唔中意啦？咁我自己中意嘅原因咧就係除咗佢唱片盤紋之外咧，就係佢略為大隻少少。去到38.5mm 嘅錶徑啊，同埋咧佢時分針同刻度咧嘅夜光咧非常之光亮嘅。好啦，咁啊睇埋個錶殼先啦。錶殼嘅位置咧就採用咗 316L 不鏽鋼外殼啦，礦物水晶玻璃錶面，錶腳做咗拉絲質感，然之後側邊部分做咗光身嘅玻璃咧，圓邊嘅位置都做咗拋光嘅。錶帶方面咧就做咗啞光間光身，3行啞光間咗2行光身嘅錶帶咧，亦都係做咗鋼片帶啦嚇，沿用翻精工嘅五仔盾牌嘅一個設計。好啦，咁啊嗱，呢個錶扣嘅位置咧就比較短身嘅錶扣啦，做咗3粒窿2粒微調位嘅，咁一個保險染製嘅錶扣，上面都有翻 Seiko 同五仔盾牌嘅 logo 喺度嘅。好啦，五仔打開咧做咗光身薄橋啦，睇埋個錶帶先。嗱，錶帶咧就做咗一個螺旋式鎖嘅一個透視底蓋啦，咁啊嗱，上面寫住 Stainless Steel 啦，寫係 7S 嘅機芯啦，7S26嘅機芯啦嚇，咁呢個咧亦都係精工五仔咧常用嘅機芯，跟住咧就寫住 Water Resist。咁啊，洗手落雨都冇問題嘅。咁啊，透視嘅底蓋啦，增強咗成隻手錶嘅玩味性。咁雖然咧呢隻手錶咧就 shake 嘅，要搖嘅，佢冇得自動上鏈嘅，手動上鏈嘅冇得手動上鏈嘅，全自動上鏈嘅。咁剔起咗咧，亦都冇停秒功能。但係我就偏偏咧中意舊裝五仔呢啲佈局啊。咁同埋佢細節做工嘅處理嘅位置，嗱舊裝五仔盾牌好得意喎，佢就唔係好似新五仔咁樣咧，換下顏色咧就當新款，換下個圈咧就當新款嘅。舊裝五仔盾牌咧個變化真係非常之多嘅，例如錶腳嘅位置咧，呢個咧圓形啲嘅個錶盤，錶腳咧比較粗身嘅，咁啊錶徑上面大隻少少啦，同埋咧嗱之前介紹嘅有劍形指針啦，咁呢個咧就掘頭針嚟嘅，同埋咧佢個夜光嘅刻度啦都係唔同嘅配搭嚟㗎，同一般嘅一般嘅精工五仔佢都有獨特嘅個性，尤其是咧呢個黑色嘅唱片盤紋添嘅一個 dial 咁好啦嗱，講到呢度啦，呢隻錶咧試下校下俾大家睇先，我哋向上轉動，順時針方向校時間，校嗰個手感都幾緊緻嚇，幾緊緻嘅。要用啲力咧先推動啲指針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半格我哋向下轉動，校個星期日曆；半格我哋向下轉，校星期；校英文就跳英文；校中東文就跳中東文。咁我覺得大家睇英文比較多啦，係咪？向上轉動校日曆，輕微嗒嗒聲喎，幾好手感喎，即係跳日曆嗰下咧，喺隻手指嗰度咧感覺到嗒嗒嗒嗰種感覺嘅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啦，嗱呢隻手錶咧總重量幾多咧？呢隻唱片盤紋嘅 Seiko 五仔盾牌，同樣擁有咗精工嘅5大元素啦嚇，就係咧最重要嘅元素就係耐用啦嚇，咁啊非常之耐用啦，舊裝精工五仔我相信都冇人會 challenge 啦。咁啊成隻錶講嘅總重量咧就係115個 gram， 係115個 gram 嘅嚇，114個 gram 有啲手感嘅，就唔算太重身。嗱38mm 嘅錶徑，試下度一度俾大家睇先，睇下個直徑方面啦嚇。咁啊嗱 size 方面咧，直徑咧就38.5mm 嘅錶徑啊，38.5mm 嘅厚度方面咧唔算厚身喎，10.4mm 厚度啫，甩套甩咧就去到45嘅，45嘅。我試下戴上去我手腕先，嗱呢一隻咧。
帶咗上去我14.8cm手腕，幾靚嘅一隻唱片盤紋啊！咁如果之前咧喺第二啲 channel 啦，或者喺我哋隔離台咧買唔到嘅你，咁我今次千祈唔好錯過啦，因為咧舊裝精工五仔盾牌一定要講呢句 slogan 啦，買一隻少一隻㗎啦嚇。咁如果你真係心動嘅咧，千祈唔好猶豫啊，因為咧未必再有下一次機會咧遇到佢㗎啦，又或者你再遇到佢嘅時候咧，個價錢相當之貴㗎啦，已經係離晒地嘅。因為而家出面咧，其實咧舊裝五仔盾牌咧好多時咧都去到千零蚊嘅嚇，千零蚊嘅，同埋咧好少鋪頭咧係有擲現貨嘅嚇，即係有現貨喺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見到嘅話咧，咁啊盡快揾 Yan 店長落單，中意嘅你唔好猶豫啦。咁我哋嘅超級優惠價908蚊嚇，908蚊908。咁中意呢隻舊裝五仔盾牌嘅你咧，心動嘅你，盡快揾 Yan 店長啦。嗱，你見到戴咗上去之後咧，其實都冇罅位嘅，好貼服嘅嚇。呢個錶帶連接住個手腕嘅位置都係好貼服嘅。好啦，咁中意嘅你，盡快揾我哋啦。我哋下集見啦。有翻吊牌，有翻呢個精工錶盒，有翻我哋嘅主義性生活百貨嘅收據，1年保用嘅。希望你中意隻唱片盤紋嘅精工舊裝五仔盾牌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